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不經不覺馬季已經行咗2/3㗎啦。咁喺未追夠數嘅朋友咧，都要俾啲心機再去繼續努力啦。咁我聽日揀一場比較少馬嘅場合同大家傾下啦，就係第三場嘅1650米嘅賽事啊。咁先講一講隻獨角獸啦。咁我覺得獨角獸喺呢一度咧，其實佢上到3班咧，我覺得佢嘅泥地咧係好過草地嘅。咁小心啲啊！大家聽日。咁另外要講一講隻馬咧，就係隻4號嘅唯美主義啦。咁呢隻馬喺上次446嘅場次入邊咧，佢係跑過第6。咁全程咧都係冇乜點跑過俾你睇。咁喺呢度大家要留意翻，希望聽日唔好太過熱啦，因為近季嚟講，五棚志嗰啲落飛馬咧睇唔到佢點樣落飛。跟住再講一講就係隻時勝心啦，我嘅愛駒啦。咁呢隻馬就班數就必定夠㗎啦。問題係佢今次嘅體重有啲跌磅啦，咁唔知呢隻馬對於佢嚟講係好事定壞事啦。咁希望佢跑翻一個應有嘅水準啦。咁我個人認為覺得聽日呢場熱門都唔係太過穩嘅。咁提供4隻馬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有所斬獲啦。